哇！萬萬諗唔到，今日我哋睇呢間屋嘅業主竟然直降價20萬，而且係可以望到我哋一線嘅一個山景、別墅景嘅，非常之開揚哦！呢間屋咧都係南北對流嘅，面積咧係169方，4房改到3房嘅。呢邊咧就係一個入戶門嘅位置，超大嘅一個餐廳位啊！佢係拆咗間客房咧，餐廳咧整得係非常之大。呢邊咧係望翻園林嘅一個景觀嘅，咁咧佢係做到2梯2戶。哇！有冇見到我哋呢個廚房啊？即係5個人煮飯都完全冇問題嘅。咁佢仲有我哋一個贈送空間嘅。呢邊過去咧就係一個洗手間啊，而且咧以前呢個係一個工人房嘅，咁佢係拆咗嘅哦。即係佢通風採光嘅話都特別唔錯嘅。咁呢間屋咧係位於電梯9樓嘅哦。我哋咧再嚟休息區呢邊睇下，有冇見到我哋業主呢個裝修搭配咧都係非常之溫馨而且舒服嘅哦。即係你買啲床咧就可以住入嚟啦，而且佢每間房嘅景觀我覺得都係特別靚嘅哦。咁我哋再嚟睇下呢邊咧就係一個公共洗手間嘅，都係有景關室分離。呢一間客房咧雖然咧係北向，但係佢係望翻一個園林個景觀都特別靚嘅。最後咧，我哋嚟睇下主人房嘅一個空間啦。咁成個主人房咧係有差唔多20個方啦，比較大嘅一個套間嘅。咁擺咗張1.8米嘅大床，而且呢邊嘅景咧同我哋陽台嘅景係一樣嘅，係非常之開揚哦。咁呢個戶型我哋就已經體驗啦。咁依家業主真係非常之上房，咁佢依家總價先放150幾萬就 OK 啦。咁位於魚龍山金色果嶺169方嘅，簡簡單單嘅裝修，後期再添置衣櫃、空調就可以住入嚟啦。咁如果你都對呢間屋感興趣，想了解更多信息咧，就可以聯絡翻小林啦。小林公司就喺魚龍山星耀1期樓下嘅德賢優選房。想了解呢邊嘅房源，記得揾我啦。